各位朋友，你哋好，大家好，好高興又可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一下一啲大珠寶玉石首飾嘅樂趣。好多謝你哋收睇，我盡可能有啲乜嘢可以對大家可以一齊去分享。我成日都覺得一啲真嘅珠寶玉石價錢平貴都好，都係一種佩戴嘅時候開心，就係一種嘅賞心樂事啦。我今日咧介紹咧就係一條咧都買咗2年都有3-4年嘅一條珠鏈，咁係玉珠鏈嚟嘅，係真嘅，我亦都有去出證書嘅。咁樣咧我哋出證書嘅時候咧，佢係如果你出一張證書咧，你如果係一張細嘅咧，佢嘅價錢係平啲嘅，係180蚊，係細張啲嘅。咁樣咧，大張嘅當然你好名貴嗰啲啊，或者個玉石貴啲嘅，咁你可以出到500蚊啊。呢啲證書係大啲，比嗰啲細嘅係大2倍到啦咁樣。但係如果你自己佩戴嘅咁樣，你只要知道係咪 A 貨，係咪真玉嘅咧，我諗出180蚊一張咧已經足夠噶啦。因為我哋係想知道佢係 A 貨係真嘅，唔會帶壞我哋嘅健康嘅身體，就已經足夠噶啦。咁今日咧我想介紹呢條鏈咧，我買嘅時候咧好彩啦，幾年前啦，咁佢都係1200蚊，咁佢有個嘴咧已經係已經喺埋度㗎。咁呢個嘴咧就佢連埋呢條珠鏈咧一齊出咧就1200蚊，咁我出咗證書係真嘅。咁咧個玉嘴咧係蝴蝶，好靚啊！咁個珠都好靚咯。如果着一套衫啊，一套裙啊，咁樣套裙啊，咁樣戴一條鏈咧，咁啊真係好高貴咯，同埋好開心啊，好靚。咁由於呢條鏈咧，佢買嘅時候都有啲長嘅，咁我就叫鋪頭嗰位姐姐咧，咁就幫我咧就係將佢咧叫做偷咗兩粒，即係每邊做一對耳環啊！咁即係呢個耳環咧，係喺嗰條鏈嗰度咧，剝咗2粒，就剝咗4粒出嚟，就係唔係18K金嘅，只不過有個鈎咧，普通嘅鈎，咁樣咧你就將佢咧放做兩邊咧，就係一對耳環啦，就係一對耳環啦。咁呢對耳環咧配埋呢條嘅鏈咧，咁佢有嗰個叫做呢個蝴蝶仔咧，咁就已經係好靚啦，好簡單咁樣。咁呢個耳環咧就係咁樣勾落去嘅。咁鋪頭嘅姐姐咧就唔收我錢嘅，咁樣咧就咁攞咗2粒出嚟，咁樣就可以變做一 set 咁樣嚟佩戴㗎啦。咁樣咧就我買嘅時候係1200蚊，都有3-4年㗎啦。咁有陣時戴下咧，我覺得好靚咯。咁樣咧就譬如你喜歡佩戴一條呢啲細條嘅
珠鏈，因為我買咗3條，咁我有陣時咧就將佢咧就係、一齊佩戴，就襯呢個珠鏈啦。咁啊襯呢個可以配個耳環咧，咁就一 set 就都好高貴，同埋戴落去咧真係好開心，好靚咯。因為真嘅嘢咧，你始終都係戴得好安心咯。咁另外咧，我又亦都去介紹一對耳環，我都係最近啦，都係買咗2個月啫。咁樣咧就係2個月嘅時候咧，咁佢係一啲比較花青，好靚嘅，嗰個色水咧係好靚嘅，但係佢嘅質地咧就係花青嘅玉，咁樣咧就係佢有一啲動感嘅，有啲動感嘅係一個耳環嚟嘅，咁樣咧佢係好深綠色嘅，咁樣又吊下咧就咁襯咧，真係都好靚啦。咁當然呢個唔係18K 啦，咁樣就又係但係佢個動感都好多啦。咁如果你襯玉珠鏈啊，咁啊色水啊，又就會好靚，或者就咁戴咧都好靚。咁佢個價錢咧，我買咗咧都係500蚊嚇，咁樣咧就都起碼而家咧就已經有2對耳環可以交替嚟戴啦。咁樣咧就呢一個即係玉嘅真與假咧，有陣時即係肉眼啊或者點樣咧都係難斷定嘅。咁最好咧就都係出證書啦。咁啊證書咧就你如果出一啲比較細啲 size 嘅，咁你自己係知道佢真與假咧，我相信即係180蚊嗰張證書咧已經係足夠㗎啦。只不過係知道佢真與假係 A 貨，唔會帶壞個健康咧，就已經係足以夠晒㗎啦。咁呢一個3條一齊戴咧，手鏈咧，譬如呢個手鏈咧，你3條一齊戴又得，或者有陣時戴1條都好靚嘅嚇。咁咧，另外咧，亦都介紹有一條嘅咧，又係呢條咧，因為而家啲玉咧係啱啱買咧，係已經貴咗好多㗎啦。即係我以前買到50蚊一粒玉戒指，同埋200蚊嘅玉戒指，甚至乎500蚊一條綠色都幾靚嘅手鏈。但係現在一條有啲色嘅咁樣，同埋佢又好得意嘅時候咧，都要買到800蚊嘅都現在嚇，因為啲嘢都貴晒啦嚇。咁但係你如果下，哎呀咁，你買條金鏈咧，而家都3萬幾蚊1兩啦咁樣，即係相比起上嚟咧，呢個戴呢啲手件咧，仲反而便宜得多添，但係亦都好開心㗎啦，戴得。咁呢條手鏈咧，我買咗係800蚊啦，咁都有1年前㗎啦。咁呢度咧佢係黑玉啦，黑玉之中有兩粒玉喺度啦。咁好得意啊！佢嘅色彩係有2種色喺度嘅，咁有啲綠色啊，有啲黑玉啦，咁又有啲穿埋一啲珠仔啦、珠玉啦、珠仔有橙色啦，有黃色啦，又有啲珠光色啊，咁有啲黑色啊咁樣，當中係啲銀嚟㗎啦，咁樣我覺得都好靚咯嚇，就咁清戴一條都好靚。咁
佢嘅綠色咧，真係都好美麗啦。咁樣咧就如果你戴埋喺隻手上邊，加同埋其他嘅佩戴咁樣，我覺得都係一種好時髦嘅戴法咯，嚇。咁呢啲咧都買咗，呢啲咧都買咗有3-4年㗎啦，呢啲，因為呢個係300蚊嘅啫，嚇。係3-4年前嘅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800蚊啊、1000咧，嗰啲就係近期買嘅。不過佢又有啲牌啊咁，但係都係好值得戴咯。咁咧就有陣時你買一條長嘅珠鏈啦，咁你通常咧都會攞2粒或者4粒出嚟咧，咁叫嗰啲鋪頭嘅姐姐幫你穿一穿佢咁樣，咁樣咧都已經可以襯到一 set 㗎啦。咁呢個玉咧就係有好多種類啦，同埋亦都有好多種嘅用途嘅，譬如話手鏈咁樣，手串珠鏈戒指，咁又或者甚至乎一條豬肉鏈，咁你戴起上嚟好清，亦都好舒服，亦都好斯文，咁亦都好，我覺得都好佩戴玉石都好高貴嘅。咁樣咧就今日咧就介紹咗幾種嘅甚至乎耳環，佢喺嗰條珠鏈裏邊可以呢一個可以係呢一個叫做攞咗對耳環出嚟，咁你咪就咁戴一條6寸珠鏈，咁咪整對耳環咪好靚咯。咁又或者你就咁中意戴2隻另外一啲耳環嘅咁佢有一啲長地嘅，佢做起咗，我都買咗有幾個月㗎啦，都要500蚊一對。咁但係佢個色水咧係非常之都靚嘅，啲花青咁樣，但係佢色水都好綠咁樣戴起上嚟咧都好得意啦，好飄逸啦咁樣喺度 dangling 咁樣咁所以咧就有呢啲嘅首飾咧，你咁樣係 mix and match 即係大家咁樣又配搭下咁樣咧，就有陣時真係好玩嘅咁都我覺得就都好值得戴，同埋都好保值咯。最得人佢係真嘅，同埋可以keep 得成日戴，又唔會變壞嘅，又唔會變舊嘅永遠都係咁靚嘅咁樣咧。所以咧呢度係一對嘅珠鏈係 mix 呢條鏈嘅，佢有個蝴蝶嘅墜仔，好得意。咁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對嘅耳環，咁樣咧就係戴起上嚟咧係好長、好飄逸嘅咁樣咧就今日咧就係介紹到呢幾種嘅珠玉嘅玉石嘅飾物，就希望大家喜歡。咁或者聽日咧又再睇下有啲咩又介紹俾大家睇，多謝大家，再見。